大家好，繼續收睇我哋嘅直播環節，有問必答啦。咁家庭觀眾有任何嘅股票問題，隨時打電話嚟，我哋熱線2804-6566，或者可以 send 個 email 過嚟啦，電郵地址 ask@bschannel.com。身邊嘅嘉賓換咗係研究部分析員譚志樂先生喺旁邊嘅，安奴你好，係鄭德你好。OK， 我哋睇睇咧李太 send 俾我哋嘅電郵啦。咁問兩隻股份，第一隻咧就係2678呢只股份嘅嚇，天龍紡織嘅，咁佢就有貨啦，11蚊左右咧就買入咗噶啦。今日嚟講啦，股價繼續有追捧啦，咁啊承接住琴日嘅升勢啦，兩支嘅即係大洋燭上嚟，咁啊去到10.1嘅水平，升緊超過8%咁多啦。咁啊暫時點樣部署翻咧？11蚊有貨，咁應該係點樣操作翻咧？嗱，我諗你話睇翻啦，如果你講緊喺11蚊呢啲位置有貨啦，咁的確可以繼續揸住先嘅。咁始終講緊公司啦，都會喺3月3日，即係講緊喺下個禮拜嘅時候公布翻個全年業績啦。咁你睇翻啦，之前公司喺1月嗰段時間都發咗盈氣，咁所以啦業績上面啦就應該就冇乜太大個負面作用會有機會出咗嚟㗎啦。咁反而睇翻啦，如果個業績見到真係有改善嘅話啦，咁我覺得你話呢方面啦，始終之前發咗盈氣嚟緊出咗業績啦，的確係有個利好因素。可以帶動翻個股價做好翻少少嘅，咁最重要就見到近期嚟講啦，喺有個成交配合嘅支持下啦，個股價都出現一個唔錯嘅反彈喺度。咁睇翻成個技術走勢啦，留意翻啦個股價經過呢兩日嘅反彈之後啦，都見到琴日啦突破咗10天同20天線，今日都進一步突破埋50天線，即係講緊9.5呢啲位置嘅。咁所以如果你話11蚊呢啲位置有貨，都捱咗一段時間啦，現階段我都建議繼續揸住先嘅，因為你睇翻從成個技術走勢去睇翻啦，都見到個股價突破完50天線之後啦。是有利有條件進一步試翻11蚊呢啲位置噶。咁如果見到個股價能夠再喺呢個成交配合嘅支持下啦，係有條件突破埋11蚊呢啲水平。咁所以我建議啦，現階段就做好個風險管理，將個止蝕啦定翻喺50天線、9.5呢啲位置，唔跌穿9.5啦，可以繼續揸住噶。咁你話後市啦，短線阻力睇翻11蚊呢啲水平。咁但係啦，如果見到啦之後嘅業績又對版啦，亦都好似成氣咁樣所講啦，個公司個盈利有個唔錯嘅表現喺度啦，股價有條件突破11蚊呢啲位置，咁到時啦，可以望翻之前個高位12.4呢啲位置先去沽出獲利。好啊，唔該曬先啦嚇。OK， 另外咧，阿李太咧問埋啲內險股方面嘅情況，2318中國平安，暫時股價咧今日向好啦，咁升緊就係1.5，只去到62.5嘅水平啊。咁家庭觀眾咧，李太就講到咧，呢一隻股份咧就未有貨嘅，咁佢話如果要部署嘅話咧，等到咩價位可以買入喎？其實睇翻啦，內險股嚟講咧，今日好似有啲消息啊，阿奴咁啊講緊咧就係話中保協方面咧，其實就編製咗咧喺行業第一個嘅行業報告啊嚇，關於咧就係話互聯網保險行業發展報告噶，咁他們都提醒就說互聯網近排很多的保險業務都推出了一些網上理財產品，也都提到大家當中都有些風險要留意的。他就說打個比喻，好像在12年雙十一的時候，很多的理財產品的息率都是 6% 以上的，他都說到就說不多不少都涉及一些投資風險等等，而最大的問題的險企都是面對一個流動性的壓力，聽下就應該沒什麼嘢係嘛？都問翻先啦。暫時內險股方面又點樣部署翻咧？嗱咁咧，睇翻內險股啦，其實就利好利淡嘅消息講緊都係非常之多嘅，甚至講緊呢個板塊講緊嘅消息，真係講緊日日都有一啲新鮮嘅消息出嚟啦。好似之前嗰段時間都講到啦，內地個成個壽險業務上面啦，都放寬翻個投資渠道啦，咁呢啲因素啦等等，其實係有利翻內險股嘅。咁但係好似之前提及到啦，講緊網上銷售理財產品呢啲因素啦，其實都令到啦，其實反映緊個行業啦競爭就真係非常之激烈嘅。咁包括講緊網上嘅理財產品啦，除咗傳統大型嘅好似平保人壽這些公司之外，亦都很多講緊民資的一些小的保險公司去參加這些這樣的理財產品，都反映市場的競爭是越來越激烈的，這些因素對保險股來說就會是利淡消息了。但是現階段我想市場會比較關注就是講緊個保費收入表現，還有往後你說 A 股內地市場的投資氣氛，近期的投資氣氛是轉差了，始終講緊人民銀行對於資金的方面亦都再次一個以趨緊的態度，都進行兩個禮拜來說都進行過一些正回購的動作等等，這些因素是利淡回內地股市，亦都因此內地險股近期的表現就不是太過理想。不過就看回好像平保為例的，始終見到一月份的保費收入其實有個不錯的表現在這裡，我覺得今年來說整個保費收入的表現應該有個憧憬在這裡，始終說的基數經過過去幾年之後
已經係非常之低。咁你話現階段咧，亦都有啲政策去支持翻個保險業嘅發展等等呢啲因素啦，其實會有利翻個股價中線後中期後市嚟講啦，可以睇好翻少少嘅。咁所以你話如果未入呢啲位置咧，其實我覺得呢啲水平啦，搏一搏係可以嘅。咁你睇翻成個技術走勢啦，現階段就喺一條中期嘅下降軌道下，咁係一個整固待變嘅格局嚟嘅。咁你話比較關鍵嘅支持位喺呢個低位啦，59蚊呢啲水平。咁呢啲位置去搏啦，將個止蝕位 set 翻59蚊啦，承擔嘅風險即係講緊係大約3-5% 啦，我覺得係可以嘅。咁所以我覺得不妨喺62蚊呢啲水平做一個吸納嘅部署，將個止蝕價 set 翻喺59蚊呢啲位置。短線啦，睇翻能唔能夠突破呢條下降軌65蚊呢啲位置先。如果能夠突破埋呢啲位置啦，中線目標我覺得仍然有條件試翻之前啲高位76.5呢啲水平嘅。嗯，好啊，唔該曬先嚇，李太你嘅 email 查詢啦。我哋最後都同大家睇翻啦，內險股方面呢一刻嘅造價先。好，我哋睇睇啦，就係2628方面嘅表現啦。國壽啊嚇，暫時嚟講咧就升1毫子，報22.45嘅。咁啊，另外咧可以即係都跟進埋咧啊其他嘅股份表現啦。咁好似就係話2318啦嚇。平保方面62.65啦，咁暫時啊升緊2.5啦。好，唔該曬咧，就係阿奴啦喺內險股方面嘅情況。咁我哋不如聽下電話啦，黎小姐喺旁邊。啊，主持你好。Hello， 你好。6837我有貨嘅，13蚊買，我想問而家點好咧？咁我咩價？咩價位我再加碼咧？好啊。黎小姐都應該幾擔心下，因為佢即係都我哋有 keep 住同你分析呢只股份啦嚇，10.06嘅暫時就升緊4仙嘅，13.幾有貨，而家差唔多撐成3蚊左右嘅價位。如果做嗰個溝貨動作，效果又大唔大咧？嗱，我諗呢啲位置都小心啲啦。你話馬上去溝貨嘅，我唔係太建議嘅。點解近期嚟講跌得咁多啦？最主要都見到啦，內地特別成個呢啲券商業務上面啦，個競爭非常之激烈，甚至講緊部分嘅券商啦，同埋講緊騰訊呢啲公司合作推出一啲接近嚇講緊係冇錢賺嘅網上銷售平台㗎。咁講緊都接近係講緊實際零佣金啦，因為講緊雖然個佣金收0.02%左右啦，但係呢啲都係講緊一啲成本費用。咁所以都反映緊個市場就非常之激烈嘅。咁所以亦都導致到個股價近期嚟講有個轉差嘅跡象，甚至你見到內地嘅成交金額由年初至今啦，整體個表現都唔係話太過理想。咁呢啲因素咧係利淡咗個股價個走勢嘅。咁但係啦，睇翻成個技術走勢啦，點解唔建議去溝貨住啦？因為你睇翻成個圖表上面個表現啦。咁你又睇翻啦，個技術上有個頭肩頂嘅形態喺度，亦都啱啱跌穿咗之前嗰呢個頸線啦，即係講緊係10.6呢啲位置嘅。咁個走勢上真係轉差嘅，後市有機會試翻9蚊呢啲水平。咁所以我建議啊，呢啲位置就唔需要咁急溝貨住嘅。中線暫時嚟講，唯有就繼續持有嘅，都揸咗咁耐啦。咁但係啦，只要唔跌穿翻8.61呢啲位置啦。暫時可以繼續持有，但係如果真係想溝貨啦，不妨等到個股價再回落到接近9蚊呢啲水平，先再去做溝貨行動嘅。好啊，仲有冇其他問題㗎，黎小姐？嗰只813咧，同埋1109咧，咩價位可以入貨啊？OK， 好啊，世茂房地產813啦，15.64升緊2.8。另外109方面啦，環置地啦嚇，17.34升4仙。咁啊，近排都弱噶啦，啲股價點樣部署翻咧？如果係嘅話，係咪兩隻都買一隻，還是可以二揀一咧？嗱，咁啦，睇翻啦，近期嚟講，內房股呢個板塊又真係講緊係非常之淡嘅。咁所以短線嚟講，其實我諗睇翻啦，除非見到有啲新消息出現啦，否則暫時嚟講，我都唔建議去沾手內房股住嘅。講緊雖然跌咗咁多啦，但係啦，第一內房股嚟緊未緊啦，面對住啦，樓價可能講緊係之前有啲消息講到杭州等等地區啦，有個劈價嘅行動。雖然講緊可能只係單一地區啦。但係啦，始終個問題面對住就係講緊仍然啦，內地方面啦，整體一啲建築成本、人工成本仍然係上升嘅。如果佢哋個樓價唔能夠升嘅話，咁呢方面啊，好難轉嫁相關嘅成本。咁所以未來嚟講，呢啲嘅內房股啦，佢哋個盈利能力可能有機會轉弱，呢啲因素啦，都導致到個股價近期講做得咁差嘅。咁所以你話如果個未有呢啲特別新嘅消息出到嚟，可以支持翻個內房股做翻好少少啦。我唔建議沾手呢個板塊嘅，因為你睇翻好似華潤置地為例啦，睇到個股價走勢就做得非常之差嘅。呢三年嚟嘅。講啦，見到特別呢半年嚟啦，個股價走勢好明顯係一個反覆沉底嘅形態，亦都形成咗一條下降通道嘅。咁一日未見到個股價突破翻19蚊呢啲水平之前啦，咁其實走勢上仍然係偏淡，所以呢啲位置啦，我唔建議即刻馬上去做搏一個技術反彈住嘅。好啊，黎小姐，多謝曬先嚇你電話啦。OK，thank you。好，節目時間差唔多，咁我哋休息一陣間，轉頭翻嚟3點後繼續同大家睇翻大市方面嘅表現啦。有嘢想問，不妨打電話嚟啦。咁我哋休息一陣間，轉頭再傾。